大家好啊！今次同大家講下我創作嗰條生死線吓。生死線愛嚟玩股票咧係非常之好噶。我哋叫做一線致富吓。呢條生死線係點用嘅咧？喺線上邊咧，我哋先買股票嘅。生死線壓住啲股票咧，就唔買股票嘅。如果有貨都走咗去先。例如呢隻9926啊，隻9926近期都升得好靚嘅。咁佢係幾時咧？幾時咧就發出呢個買入信號咧？我首先指呢條生死線俾大家睇先。呢條就係生死線啦，挨上邊呢條就叫做生死線啦。咁喺我哋股票班入邊教嘅。股票班教生死線咧，學呢條生死線都物有所值噶啦。幾時係開始發出買入信號咧？呢隻9926喺呢個2026年嘅3月5號啊，2020嘅3月5號咧，呢一日咧就出現呢個好有反攻量，就出現咗買點嚇。其後亦都出咗嗰條復甦線。第二個買點喺邊度咧？呢條就生死線啦嚇，呢條生死線啦嚇。第二個買點咧喺邊度咧？喺呢個位啫，量增即攻，因為佢線上啊嘛，咁我哋就係揾買點嘅。另一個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呢一日又係噶，量增即攻，又係揾買點。第三個咧就喺上面呢個量增即揾買點，不過呢個已經係去到好高啦，呢陣時呢個 RSI 咧都係呢個超賣噶啦。咁大家呢度咁高買咧就要小心。不過我哋通常咧識畫生死線嘅同學咧就已經好早喺下低買咗貨噶啦，上邊就喺度等食糊嘅啫。咁條線一路托住佢咧，你啲股票就唔使走嘅，直至有一日出現啲信號轉差嗰時咧，我哋就減磅啦。咁幾時減磅咧？例如呢一日咧，啲日量增好大喎，呢日創新高喎。呢一日創新高咯，咁出現一粒陀螺星嘅啫，咁但係個成交量咧大過之前嗰日咧成倍噶咯，就代表呢一日咧係好多人買嘢嘅，但係嗰個 MACD 嘅動力咧就開始減弱咯。咁如果喺呢度地方冧落去咧，佢就變咗有紅叉嚟嘅現象咯。所以呢一日咧，我哋量增可惜咧就形狀咧就差啦。咁好大機會咧，就係一個頂部嚟嘅。咁所以嚟講呢一日就應該減持嘅。雖然佢未跌破嗰個生死線，但係我哋都係要減持先，至少減1/3或者一半啦。當然啦，跌穿生死線咧，馬上清貨啦嚇。咁食足呢一程。幾時跌穿就幾時清貨。佢一路唔跌穿咧，只有減磅嘅啫，就唔會清貨嘅，就唔會清貨。所以一條生死線咧係可以幫你致富噶。入市扣佢嘅，離市咧清貨咧亦都扣佢嘅。幾時開始入市咧？就條托住佢有復甦線出現咧，就入市啦。如果有條線一路壓住佢咧，我哋就唔入市嘅嚇。例如近期嘅道瓊斯指數喺幾時開始升翻上去咧？道瓊斯指數咧，佢喺呢個50499嗰陣時咧，已經係出現咗壓力線噶啦，條死線冚住佢啦，咁一路都唔買得貨嘅。直至幾時轉向咧？生死線話俾我哋聽，喺4月1號，2026年嘅4月1號呢陣時就轉好噶啦。咁就復甦線下低，一路頂到而家。咁而家嚟講咧，道瓊斯指數咧仲未有轉差喎。而家道瓊斯指數咧仲喺嗰個生線上邊噶咯，仲繼續睇好啊嚇。例如股票咧，近期嘅股票點咧？譬如俾隻388大家睇下啦。隻388咧由之前喺嗰個444.8一路冧到冧咗好耐啦。咁一路條生死線咧，一路條死線一路壓住咗佢壓住咗佢。呢陣時咧係唔買貨嘅，有貨咧趁高都走咗佢，有貨都趁高走咗去。咁直至幾時開始買翻佢啊？識話生死嘅同我哋就爽啦。差唔多喺呢一日就買翻佢啦。呢日係幾號咧？呢日就係3月30號。2026年嘅3月30號咧，呢日出現呢個
好有份光亮咧，同埋下低有條復甦線咧頂住啊，有條復甦線頂住，所以呢一日咧我哋就買佢啦。買完之後跌穿生死線咧，咪走人咯，係咪啊？咁直至到而家點啊？直至到而家388咧係仲未曾跌穿呢個生死線嘅嚇，直至到而家直至到今日嚟講咧，388咧仲未曾跌穿條死線嘅。咁如果跌穿死線咧，當然要走啦嚇。所以呢個生死線咧，我哋淨喺股票班嗰度教噶嚇，整股票班嗰度教。咁我用我天 Sir 呢個創作嘅，咁就喺指標係喺圖表上嘅指標係冇噶嚇。咁咧我係喺股票班教一線致富傳授俾有緣嘅人啊。咁有緣嘅人就學咗翻去，非常之好用一線走天涯嘅正式。好，今日就介紹咗呢個生死線俾大家認識嚇。咁大家就睇下算數啦，即係教起上嚟就好複雜嘅，所以喺呢度教唔到你畫條生死線啦。因為太複雜啦，喺呢度教唔到嚇。我哋喺股票班都要教幾堂先，啲同學先識嘅。不過俾大家認識下生死線因為我哋今日嘅錦囊咧係有提及到生死線恒生指數有機會轉向噶啦，又向翻下噶啦所以喺呢度介紹咗生死線俾大家識啫。拜拜。